盘点粤语港片中那些带梗的人名。而家點名？林交到呂奇無人性鄧蓮如對穿腸。在下七省文狀元兼參謀將軍，綽號隊王之王嘅隊穿腸，未請教。細佬讀過2年書，陳世忠一件迷途小書童華安。好，等我嚟會一會你。吳好提與吳廣的。你咪走啊，九官！咩九官話佢話？佢叫我九姑娘啫。九姑娘，多謝2位相救。嗰位姑娘高姓大名？唔好提，唔講得，咁秘密，唔好提。唔講得。哦，咁算啦。毛茸茸。我個仔咧就嚟出世，你同佢改翻個名啊！好嘢啊！你又點知我才高八斗，最叻係幫人改名啦？係啊，我就改佢名為啊。阿張，不如叫潤發啦，家肥屋潤，人人發財，好意頭啊！咁啊，不如叫星馳啊，星馳實都得噶，星你兩百啊！我就改佢名啊，叫做能用。能用？點解啊？點解呀，校長？能用者就胸襟豁達，能用天下啊，幾咁偉大，係嘛？哦，好啊，多謝校長。好啊，多啲啦，能用。啊，老婆，乜嘢喺度啊？校長頭先幫我哋個仔改咗個好偉大嘅名啊！改咗咩名啊？叫做能用啊！能用嚟㗎，好名嚟㗎，個名唔錯嗬，幾好啊！好名嚟㗎。啊！校長你冇事啊嘛？有冇搞錯啊？打人㗎！做咩打人啊？魔姓無㗎，你同我個仔改名嘅能用，即係無能用。咁都唔想我打人㗎。啱啊，想打人啱再改個啊，叫佢神神啊啦，神啊啦。一個字，絕。史伐龍與李竹松。名，發哥，咩人姓化嘅咩？身份證，咁你咪就打阿龍咯。身份證啊，好大，多條查。真名咩啊？咩龍啊？史咩龍啊？屎忽龍啊！史文龍？屎龍。喂，你阿爸你阿媽同你有仇嘅嚇，改個咁嘅名俾佢嘅。喂，千年仲知唔知個名咪分分特定啦？做嘢啊你多事。喂，做咩啊？你叫你捉蟲啊？你捉蟲啊？你想捉蟲啊你？喂，你同你老豆講啊，定係你老豆同你講咧？你捉蟲？古久寒與吳希波。唔係啊嘛，咁快變到靚仔啊！真嘅新改正社會風氣，風靡萬千少女，提高年青人嘅內涵，刺激電影時代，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，整英文名叫整蠱。意思係話我根本唔係你個仔，我老豆叫孤狗，我老母叫吳麗芳，我係金麥基高價請翻嚟整蠱你兩仔嘢，令到你哋唔可以同情樂兒一齊嘅嘢。爸爸。唔使嗌，呢啲全部都係我扮出嚟。你啤啤嗰邊。喂，今次咁快㗎，啤多陣添啦。哦，喂，得未啊 OK，action。官人人士。究竟任務係咩啫？你哋有冇聽過我哋有50億嘅受國基金存喺瑞士？聽過啊，你喎，真係聽住。唯一知道銀行戶口密碼嘅人，代號叫財神。佢意外咁俾日本人捉咗，好彩日本人仲未知道係佢。不過日本習俗之中有個精通隱士嘅隱士，叫做關人隱士，唯一係佢見過財神。我哋要喺關人隱士識書嘅之前救佢出嚟。劉金。喂，大陸仔，你傻㗎？用人民幣打香港電話？對唔住，我俾人打荷包，冇晒價錢。你咪賭勝哥，翻鄉下係有。你認錯人佬啊，同志。點會認錯人啦？你條街微觀邊下你賭星啊？幫下手。今日六飯菜搞嘢話。真係唔係咩賭瞓過嚟，睇到叫阿精姓劉，同志你有貴姓啊？劉清。係。車親人。我知親人啊，老細。你搞笑咁嘅。點解先？啲和尚有10幾條友咁亂係咁話知話乜嘢？睇
嘅咩？眼尾紋咗條線咁點睇得到啊？虎父無犬子。董事長啊，唔好意思。唉，算啦算啦。嗱，你係喺我公司裏邊最睇好嘅後生仔，以後好自為之。唔好再打交，唔好黐埋啲黑社會，啱嘛？我諗過㗎啦，依家寫信翻大陸拖翻落嚟，懟翻仆街，我哋有炮㗎。係咩啊？唔係啊，老細，佢喺上面食緊鹹蝦多，而家成日話我有夢，唔係真㗎，唔係真㗎。係就好啦。請問你係邊位啊？少林寺方丈，法號夢為。阿彌陀佛，我隨風而來，隨風而去。喂，我係史提芬州老友喎，俾下面得啩？喂，唔該啊，唔該啊。石橋將啲無謂人掟出去之後，順便3槍落閘，冇再俾啲無謂嘅人入嚟啦。好啦。最後係參賽者都經驗趕到，比賽正式開始。高過你，死得你！咩嚟㗎？小心啊！唯有用絕招啦！朱世，你究竟喺度搞咩家伙啊？小心啊！咪走啊！你講清楚喺度搞咩先啊！我愛你，所以想幫你咋？幫我咩啊？你灑埋晒啲咁嘅紅豆。呢啲唔係紅豆啊，呢啲係我新發明嘅暗器霹靂雷珠。霹咩靂咩雷咩啊？你唔好睇小佢啊！佢爆起上嚟，威力無窮。威乜叉嘢力咩啊？會爆？